喂，老豆搞咩啊？你睇住把刀。捉魚。啊，要嘅。誒，今日嘅慶鳩學學，屌你個整魚生食。真係㗎魚生嗱。買翻嚟養過㗎。啊，你要嘅掂水啊！啊，嗱，捧血先啊！嚟。魚生唔係你啲啊。誒，捧血啊！好。點啊，喵喵啊，想食魚生啊？好。有紙巾喺度啊。處理好啦噃。我乾住先。呢邊。蝦生。哦，魚生蝦生夠晒豐富啊！嚟，好似啤酒俾我飲。嘴落嘅。哦，好似啤酒要俾我飲添。你自己啤酒啊夠晒凍嘅。啊，冰凍啤酒一樽。冰落去。我要咁樣嘅。梗係啦，咁啲蝦油啊爽好多嘅。係嘛？哦，原來要咁整嘅，好似啤酒。係啦，一陣先，一陣話俾你點整，擠翻入冰箱。哦，好，開始啊！挨住啲大骨，整好啲魚肉先。好，搞掂一條。好。乜特登買把新刀嚟整魚生啊？係啊。咁重皮。啲刀啊，好刀噶嘛。哦。掃掃佢。好似好多功夫咁，又要起骨，又要起鼻，係嘛？係啊，嗱。瘦肉唔要。好。父做乜突然間想喺屋企食魚生呢？出街食唔好咩？出街食都有，不過係有陣係自己整就好啲啫嘛。即係感受下呢個樂趣。係啊，感受下咯喎，唔係話人哋整俾你食，自己整都可以。有時再熟多次。好。標住佢咯喎。係連埋嘅落，加入冰箱。我咁樣嘅要。領影你唔知啊。好。我嚟搣蝦。啲人哋都未啦喎。嗱，你睇我咁係咪合格先？係咪咁樣？係啊。好 OK。係啊，一領斷個頭嘅，一領咁樣。結果，乜你搣得咁快嘅？哇！啲蝦頭好多個嚟啊，係嘥佢。咁你都得嘅。好。係啦。你點掉低嘢一陣先攤咧？係玩嘢咧，嗱咁好似啱直講嘅話，屌你咯呢啲。生活美好啊！呢啲其實係嘛？好啦，咁啊掂咗六字。請大家欣賞我嘅結束。唉，終於唔係淨係識食啦，係咪？好，一陣間嘅功夫啦，炸好啲魚骨啊、蝦頭啊嗰啲，呢個係柴魚粥啊，啲魚瘦肉炸過之後再滾粥，睇你表演啦，準備。啊！切魚生表演啦，我仲有啲料到咁喎，真係係嘛？藍色嗰啲肉，係好靚好靚，有啲料到，好啊！第一次合作嘅結束就係啲咁高難度嘅嘢嘛，老豆，我話好難整㗎啦。爛咩爛？屌你老味，2400整你食啦！啊嗱，呢個係自製冰盤，炸魚骨、炸蝦頭，咁一魚三味柴魚粥，配料蒜薑紅蘿蔔、洋葱絲、檸檬絲、蒜片、炸花生、炸粉絲啊，芥辣豉油點蝦生嘅家庭版魚生啊，真係夠晒豐盛啊！嗱咁樣嗱，揸住佢一捋佢嗱。哇，太多啦吧，好辣噶喎！麻嘅，嚟一節啊，正啊！係有好心啊，真係好犀利。得啦，唔好整咁衰。蝦生啊，試先，係咪好透明啊？哇，勁啊！後生肚啊！雖然麻煩啲，但係真係認真好食喎，真係好爽啊！啲蝦，啲蝦生啊已經乾完啦。燈油、檸檬絲、醋沙、鹽、蒜薑啊！啲蒜薑好靚嘅，蒜薑真係好食。花生，嗱，撈起，風生水起，係啦。嗱咁食，嗱你啲魚生啊，啲燈光得嘅，好靚嘅。真係着燈係唔同啲喎嚇。梗係啦，嗱咁樣食魚生咁樣位標準啊。印尼隻羹係攞出嚟大家拍嘅，咁咪咧俾你食嘛。好正，好正啊！哇，魚生啊，一碗魚生啊嚇，我哋乜夾食佢夠味喎，一碗咁大隻，白雪雪啊，啊！就玩下豬羹啊，花生，正啊！喺屋企食嘅風味真係透明㗎啦。都可以嘅，刀工咯。
好，再展示一個反面教材，幾厚呢塊嘢，筷子咁厚攞得。咪理佢有口有部，食魚生一定要擲滿個口，點算唔算啊？係咪？非常之家庭，真係有口有部啊！好啊，繼續啊，繼續啊，好嘢真係。